呢個係全港最熱鬧嘅麥當勞生日 party。陳奕迅、謝霆鋒、容祖兒、張敬軒、袁屹、Mira 都會嚟。邊個生日咁大陣仗？咪香港麥當勞咯！香港麥當勞50周年 I'm Loving It 音樂會7月5亞博 Arena 一齊默默 celebrate。而家開麥當勞 app 捐款到麥當勞叔叔之家，將歌聲笑聲傳開去，即有機會贏門票2張。捐得越多，機會越大，即刻開 app 捐款啊！想同頭髮煩惱講拜拜？發再生今日萬寧出位價係你最佳時機。漢方中藥發再生幫你重拾自然濃密秀髮，紅色控油止癢，有助頭髮去屑疏通毛囊。毛囊健康後，再用黑色防脫育髮激活細胞，頭髮烏黑濃密有力。萬寧出位價，洗髮露每支89，藥液299。頭髮嘅事就係發再生嘅本事，要頭髮即刻去萬寧搶購發再生啦！Ready, go! He go, oh my God, that's hot. Feel like This is good morning. music. All systems go. Here we are. 只想到總像是完美無瑕的歡送你，分享過的享受，在我們離散就已起，高峰人身體谷人心又要出發，全部明白了，其實愛無缺少。星期六早上6至7 903 Good Morning Music。 Here's what we do. You're always by my side. Tick tock tick tock， 喝杯奶茶。Tick tock tick tock， 電波中播放。吃飯前充電。啦啦啦，噼里啪啦歌手笑談樂曲首播。叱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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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愛歡樂壇叫好叫座。是馬知道，陪着你，陪着我，陪着你，陪着我，都唱和廣東歌熱播。噼里啪啦歌手笑談樂曲首播。叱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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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風雨未變廣東歌熱播。叱咤叱咤樂壇 Cola 熱鬧樂壇。歡迎晒酒女團。呢一期應該就係嗌佢哋呢個名嘅，係就唔係淨係嗌佢哋 call 啦。今年咧，我哋一開始都講啦，繼 Trouble 之後咧，就即刻派上第2首歌啊。跟住電視夜晚又見到武警心嘅成員喺度啦。有啲朋友做完舞台劇啦，係啦有啲咧喺solo 啦，有啲戲又見到啦，好多嘢嘅。同埋有啲人咧就考完試啦，恭喜晒，即將畢業啦 ，Candy。即係感覺 Cola 嗰個 energy level 咧好高啊，同埋個曝光率咧緊接晒，好活躍係咪？係啦，你哋點睇呢一個節奏先？呢個節奏直頭就係暴走啦，哇！簡直就係冇方向嘅。係啊，冇方向㗎，即係任何方向我哋都係大家眼球入邊暴走。總言之出現，被見到、被看見嘅呢一樣嘢。嗱，而家去到5月20號啦，咁係咪即係代表下半年都係咁活躍，都係咁暴走嘅咧？更暴走啊！更加添。更暴走嘅都有，因為我哋有團綜啊，畢業啦。係啊，講咗好耐。我哋打算再我一齊暴走啦，打算。預備好未啫？嗰啲咩？預備緊啦，你哋係咯，籌備嗰啲畢業禮。佢嘅畢業㗎。係啊係啊，唔使慶祝嘅，我唔會去㗎。不過你有團綜，預咗你彈出嚟都得啦。應該係 surprise 佢嘅。話咗唔去，嗰日唔係咧，surprise 拍晒片、剪晒 vlog 咁啊嘛，應該都擺喺佢哋嗰啲 channel 度啦，channel 度有得睇㗎啦。今年咧，記得上一次Trouble 上嚟嘅時候咧，就話好想咧講，唔使啲歌詞有啲咩大意義嘅，我哋最緊要玩，最緊要開心咁樣。應該就係嗰陣時已經編排晒成年有啲乜嘢嘅歌曲推出，係咪？都係嘅。Ivy 請答。
係大概都係嘅。睇有冇夾把口供先。你答得好好啊，Ivy。繼續講得㗎啦，唔係就一句。嚟啊！大家步走得㗎啦，亂答。因為我暫時知嘅得兩首啫。係啊，其實所以我都唔知爆咗，但係應該會係呢個節奏同埋呢個歌詞個方向嘅，同埋開心啦，最緊要就係。有冇補充啊，Vinka？冇補充啊，佢講得好好啊。I agree with you 係咪 I totally agree with you。我覺得我哋今日嘅 energy level 係好開心，因為啱先我哋樓下有好多 fans 等我哋啦，但係真係好曬，所以我覺得大家要飲多啲水先。補水啊！你哋唔好暴走到身體都出現咗問題。咁我哋進入咧暴走旅團，你哋收到呢一個 demo 嘅時候，你哋各自一定會有啲 feeling 㗎嘛，係咪？個感覺係點樣啊？點樣 handle 呢首歌啊？同埋我成日都會想問咧，應該就喺個 group 度 send 出嚟啦。大家係最快 react 係點樣嘅咧？即係聽完個 demo 係點？定係你哋會被約返公司一齊大 group 地聽好多首歌咁樣㗎？其實我哋嗰次即係第一下收到個 demo 咧，唔喺香港嘅，我記得。我哋其實係進行緊我哋團綜嘅拍攝。係啊，你唔記得咗啦？因為我哋之後就即刻聽咗一下啫嘛。係啊，就跟住收電話啦拍攝途中，唔係，即係我哋拍攝嘅途中咧，咁我哋聽咗一下，對口之後公就哎呀，我哋就有幾日就冇得再聽啦。係啦，因為 keep 起個電話去拍團裝，佢哋係因為好忙啊，即係個團綜係拍好長時間。我等緊 Marco。佢已經爆咗啦，其實佢已經我哋呢個係我哋嘅賣點嚟嘅，好似呢個團綜嘅賣點。即係講咗㗎啦，早已經講咗。佢哋講晒㗎啦，嚇死我啦！嚇死我啦！總之，但係其實我哋團綜咧，咁就有一部分係會俾人收咗手機嘅，咁啊收咗幾日咁樣啦，我哋就消失於人間咁樣。咁所以我哋收到 demo 之後，其實都冇乜話點樣聽過幾多次，就已經冇得再聽啦。因為要拍嘢。但已經係落實揀呢首㗎啦，係嘛？係啊，即係喺個 group 度經理人 send 出嚟咁樣。係啊，咁聽過幾次係大家係好珍惜，喂唔得啦，快啲聽多幾次啦，我哋要被收電話啦。係啊，因為我哋連歌詞都唔可以攞住嚟練啊。係啊，即係聽完睇嗰時就冇得再接觸首歌嘅跟住翻去隔2日就錄音啦。係啊係啊，即係其實同步，其實阿維已經幫你收好晒歌詞，你準備錄呢首歌㗎啦。咁你哋之前有冇傾係錄一首咩歌㗎？即係 Trouble 之後。好似冇特登去傾話，喂，我哋下一首歌係點？因為我哋不嬲都會係阿維爸爸幫我哋揀適合我哋嘅歌啦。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好有主見嘅女仔啊，即係如果我哋每個人都俾好多主見咧，就應該會成件事步走係做唔到。所以每一次其實佢哋都會好好咁幫我哋揀咗一啲，跟住然之後好開心啦。今次都係 Wyman 填詞啊嘛，所以我覺得 Wyman 真係好厲害，佢係好熟悉我哋咯。即係佢係知道我哋個暗碼底其實就係一個好暴走嘅，又唔好暴走嘅，但係會係好多嘢想玩，好多嘢想試咯，都好 fit 我哋今年嘅主題，就係玩試咁樣。其實今次首歌都係有個幾得意嘅 concept 啦。嗰陣時 Wyman 就 share 佢作詞嘅一啲諗法，佢係share 咗套戲出嚟嘅，係一套 musical 嚟嘅。咁佢就譬如我哋歌詞入邊話第幾幕咁樣，其實就係想聽落去好似講緊畫面上好似係我哋演緊唔同嘅幕咁樣咯，喺套音樂劇裏邊。成個故事已經出晒嚟嘅。同埋成首歌係好特別嘅今次，因為我錄音嘅時候咧，我都見到阿維，咁我同阿維講話，哇，我好中意呢首歌啊，因為我覺得個 beat 好特別啊，同埋好啱跳舞。咁佢就嗰陣時先暗咁同我講，其實呢首歌咧係我侄仔寫嘅咁樣。係 Brian 係佢侄仔嚟㗎。都係寫係呆咗，我話嚇你侄仔寫歌嘅原來，咁佢就先至話解釋翻話其實佢侄仔本身都有寫音樂，但係唔係寫呢類型嘅。咁佢係自從阿維幫我哋做音樂之後咧，佢就開始留意流行曲、跳舞曲，係女團嘅歌，咁佢就開始用喺我哋出道嘅時候就開始鑽研，咁啊就寫咗一首歌出嚟，好啱我哋咯。仲要其實我哋原來見過佢㗎，係啊，真係出現你個睇過你 show。有一次我哋試啲音響嘅時候，原來佢喺度嘅，即係我哋都冇人知道係佢咁樣。係佢就話仲未畢業㗎，佢侄仔，真係好細個㗎啫喎，好後生讀緊書，係啊，我就覺得哇好犀利啊！果然有其舅父必有其侄仔，或者係 Collar 改變咗佢。係咧，佢可能好中意歌啦。唔係有其叔叔必有其侄仔。Brian Shea 喎，就係佢喎。而另外仲有一位 Lina，應該就係佢嘅朋友。佢嘅朋友嚟嘅，都係喺香港嘅喎。所以我哋
我聽過係應該係美國嘅瑞士人啊，係咪啊？喺美國出世。侄仔喺澳洲係嘛？就即係我覺得 Nina 就係另一位喺讀書嘅係咯喺外地嘅朋友，但係都係香港係咪？唔係唔係外國識翻嚟外嘅。國哦 Nina 咪就係唱 demo 嗰個女仔，係啊，係我哋冇聽。有啊，所以成首歌其實好有外國嘅感覺。聽咗呢首歌 demo 先。 Can't stop, won't stop. Let me see your hands up. Can't get enough. Tell me that you want me. Can't stop, won't stop. Let me see your hands up. Can't get enough. Tell me now you want me. You act like you need me, then ignore my calls. You act like you crave me, then go on and fantasize about all the other girls that you think you deserve. But bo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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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is ain't gonna work. Can't stop, won't stop. Let me see your hands up. Can't get enough. Tell me that you want me. Can't stop, won't stop. Let me see your hands up. Can't get enough. Tell me now you want me. Can't stop cause you got me all lost and I just wanna get to you. Can't stop cause you got me all lost and I just wanna get to you. Baby, can't stop cause you got me all lost and I just wanna get to you. But boy, I know, you got me running round circle. You act like you need me, then ignore my call. You act like you crave me, act like you hate me, act like you really love me. Forget all the other girls that you think you deserve. Cause bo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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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is ain't gonna work. Can't stop, won't stop. 係一首幾型嘅歌嚟嘅，同埋咧聽幾次已經識得係咁 Can't Stop 咁樣，好都幾洗腦嘅一首歌嚟嘅，所以咧都令到 Kola 咧係即係好快可以翻嚟錄音啦。拎住 Wyman 嘅歌詞啦，就咧見到咧呢個 title 係暴走女團，亦都係你哋史上第一首廣東歌名。有冇同公司或者同 Wyman 傾過啊？我哋究竟使唔使 keep 翻英文定係 keep 住暴走女團咧？冇個商討冇冇嘅，但係其實我哋之前啲歌係英文歌名都唔係話特登嘅，係啦，即係都係收翻嚟嗰陣時，係啊，即係覺得咁樣襯喎，咁咪襯咯。咁但係暴走女團其實我覺得係都幾襯呢首歌，係啊，因為我哋 MV 其實都好暴走，即係首 concept 上面嘅嘢啊，任何嘢，同埋我哋本身個人都比較暴走。MV 比較本土啊，今次，所以用中文字擺落去係好襯。冇質疑。係咪有先至去諗本土啊？定係本土 concept 嘅呢個 MV 又點樣走出嚟咧？點解要有一個本土味喺度咧？呢個就係我哋嘅導演 MV 導演去幫我哋諗嘅，因為今次導演就係佢玩開嘅 MV 都比較特別啲，或者比較少少科幻趣怪啲啦。咁所以我諗呢個係佢對我哋嘅想像咯。同埋我諗其實都可貴嘅，即係呢個咁簡單咁 basic 嘅茶餐廳冰室 concept， 竟然都仲未出現喺我哋身上。咁我諗佢係有呢個諗法，所以佢就想擺落嚟。未試過嘅嘢就擺喺 Kola 身上。係，同埋我覺得我哋都未試過啲電影感咁重嘅 MV，即係譬如之前我哋 EP 嘅嗰啲 MV 啦，係好有連貫性嘅，好似有啲故事咁樣啦。但係今次雖則佢唔係話一個點樣好連貫嘅故事，但係所有嘅畫面全部都係有一種好電影嘅感覺，有一種情懷係，同埋一種情懷喺度，因為我哋支持本土消費嘛，係我哋喺一齊食茶餐廳、食冰室，咁我哋就係我哋本身我哋由細到大都會接觸嘅嘢。咁今次又我哋想試唔同嘅嘢啊嘛，同埋玩趣怪嘅。咁我諗導演都係向呢個方向，所以諗到呢個主題。我記得係出現咗 MV 嘅 concept 先至最後 firm 咗個歌名係中文嘅。然後我覺得呢個中文廣東話嘅歌名咧，好似一個主題曲咁，同埋Wyman 幫我哋填嘅詞咧係有少少關我哋嘅 EP 裡面出現過嘅一啲情節嘅事啦，即係好似佢坐咗油站啊咁樣呢啲，我都覺得令到呢首歌係好連貫啊！即係雖然係我哋 EP 已經出咗啦，但係呢一首歌可以令大家記得翻我哋 Can't Stop Won't Stop， 即係去翻個上年個 EP 咁。雖然今年係玩，但係其實我哋都會繼續出啲
型啊，或者係再試多啲唔同新嘅嘢咯。做翻個承接啦，同埋之前你哋嘅 MV 啊造型上面都科幻啲，再型格啲。今次係最貼地啦，着咗茶餐廳嗰啲咁嘅白色衫，有冇將個原子筆插落個衫袋度等佢畫花啲嘅啫？有啊，我有。等佢加啲造型喺度。專登偷嗰啲牙籤咯，跟住攞咗啲牙籤啊插。跟住之後咧，好唔純粹咧，即係你有陣時見到我個椅背係有支筆嘅，如果你有細心留意，但係嗰支筆其實唔係即係唔係人哋咁 casual 插上去咯，因為我係釘實咗嘅，即係佢哋幫我甩咗，自己哋定甩咗。你隻耳仔比較細定係咩咧？唔係，因為我唔知我而家喎，試下，佢細喎你係攞條橡筋綁咗喺個，但係你要喐跳舞喎，嘅係啊，就會跌落嚟。可能會帶起呢個熱潮嚇，茶餐廳碌。跟住之後 Ivy 又用筷子插住咗個頭咯，係當叉。係啊，全部都係造型，即係如果你去到某一間茶餐廳見到佢哋咧，真係開心到爆炸。你哋喺咁多個入邊要揀最暴走嗰個，性格上係啊一，齊指佢出嚟。其實暴走呢個字數三聲已經好難定義，暴走係你哋點 get？全方位而家全方位暴走啊！就話你哋係暴走女團，咁你哋點暴走女成員，暴女團員走兩個字先？不如先講你哋對暴走嘅睇係啦嘅定義係嘛？心我覺得暴走，OK 啊，搞。暴走可能係比較難控制啦，即係控制唔到佢嘅，係捉佢唔住嘅。我覺得暴走係有少少係唔中意跟規矩咯，即係我你唔係好中意跟主流，即係你可能要我咁樣，我就係偏唔中意，即係好根據自己喜歡嘅嘢去走咯。我自己諗係拗下頸咁樣嘅。係啊。我定義唔到，我硬係覺得暴走對我嚟講係一個比較驚恐狀態嘅行為，即係我幻想就係飆入嚟，跟住就走啊！係啊，即係你哋有冇玩過 Mario 咧？Mario 咪你騎上隻龜度，跟住之後如果有嘢攻擊到隻龜，龜就暴走咯，即係就會即刻係啊，就會不知所措地走嚟走去。係啊，我對我嚟講係一個咁嘅字嚟嘅，係啊，即係驚恐狀態嘅暴走。阿 B 咧好難定義，我覺得係奇怪啲咯，騎呢咯，即係同其他人唔同，應該咁講，即係暴走可能係其他人都係用一個速度行，但係佢就好激烈咁樣去咗第二個次元啦，咁即係佢係飆出嚟彈出嚟，係最唔同同人哋唔同嘅咯，然後有其他人會覺得哇，點解呢個人咁暴走㗎？好啦，仲有邊個未打 ？Ivy 咧，我覺得暴走佢係一個狀態嚟嘅，即係可能平時好似正常人啦，但係大家有冇玩過跑 online？跑 online 係咪有個憤怒嘅？我覺得大概係呢個真係冇。跑 online 我又冇玩過嘅喎，你哋啊，係個憤怒嘅狀態，大概就係暴走女團嘅狀態。OK 嗱，暴走是指人受到衝擊後情緒大範圍波動，出現狂躁、反常、失控嘅行為或狀就係態。大家嘅綜合。 Winter 覺得咧？我同 Marco 係好似，我覺得暴走係估佢唔到，突然間好大反應咯，跟住之後突然間會尖叫啊，跟住衝嚟衝去係跳掣。對我嚟講，我哋但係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 energy 咯，即係佢係一個咁特別嘅存在，大家都會睇到佢喺呢個狀態，跟住就會觀賞佢到底做緊啲乜嘢咧咁。好啦，咪話 Candy 啦。我覺得暴走係一個好極端嘅一個狀態，即係可能係0去到100，無論情緒上、行為上都去到一個同平時或者同正常人嘅狀態係唔同。只係 Candy。好啦，綜合大家嘅而家呢個對呢個字眼嘅意義之後，我哋而家一齊指一個最暴走嘅女成員出嚟啦。1、2、3。我指Marv 指自己。做乜轉態嘅？你覺得咁樣？我冇啦，我未諗。阿 Day 係有3票喎。點解你講 Candy 係咪都係 Day 啊？字頭。我係 Marv。 3票，阿 Marv 2票，IP So 1票。因為阿 Day 咧有心靈投佢啦，阿搞投佢啦 ，Ivy 都係投佢，咁即係阿 Day 喎。點解？我覺得阿 Day 佢嘅正常嘅狀態比其他人更加個 level 更加低，所以佢去到暴走嘅 level 就會大對比啲咯。哦，佢係冷靜型暴走咯。咦，我都覺得心靈係咁喎，因為冷靜型暴走，心靈即係
我覺得佢無論係情緒啦，定係佢做人處事，即係可能佢努力或者係佢瞓覺咁樣，佢都係0到去到100咯。哦，即係佢努力，佢都係好 extreme 地努力。係啊，即係佢努力，佢可能會係無啦啦去到一個位就爆，突然之間好激烈地努力，或者佢喊就會突然之間好激烈地哦係喊咪0到100，我明啦，係比較暴走。即係佢每一次個 difference 係好好大。咁但係阿 D 你而家係得選咯，你當選喎，你對於呢個當選為暴走女成員有咩感受咧？咩講有咩感受？多謝。就話佢呢個回應好暴走啊！好騎呢啊，好騎呢啊，好似咁啊，唔係頭先講嗰啲嘢咪就全部都講緊你，冇話好定。唔係因為阿 D 咧係可以喺一個空間入邊，佢唔覺得自己喺個空間入邊嘅。係2次元咯，頭先講係啊2次元嗰度。係啊，所以佢好暴走，喺任何時間佢都可以暴走。嗱，有 fans 就叫你咧，雖然暴走好啦，就唔好暴食，知唔知啊？先 keep 翻呢樣嘢。咁大家係咪都帶住一個好開心嘅狀態去錄音㗎？今次點樣分佈呢個錄音咧？今次又同大家分享下。我記得我係第一個錄㗎。哦。我係未試過第一個錄音嘅，跟住我錄完之後失咗聲啦。你嗌啊？咁難唱。因為今次呢首歌咧好多個 layers 啊。咁第一個錄咧通常都要錄晒咁多個和音 layers，咁就係啊。跟住嗌到，跟住後面咧原來有一個又勁高音，即係都要有一個 demo 俾佢聽下先啊嘛。咁樣就係咯，就失咗聲。同埋今次同阿維錄啊嘛，咁阿維好熟悉我哋把聲咧，好知道點樣樣去激發我哋又再試多啲咁樣樣。然後點樣分佈咧？大家又今次定係全部都係由頭到尾錄一次啊？再剪咁。其實我係第二個，尾第三個。Candy 係最後尾嘅，但係其實我都係係由頭錄晒，同埋今次錄音都係其實同上次 Trouble 好似都係會好大嘅自由度咯，即係都係每一句其實我聽翻每一個成員唱嘅方法同埋我自己唱嘅方法，其實都係唔同嘅態度啊，唔同嘅感覺，同埋阿維都會俾好多次嘅，即係話你再試下有冇第二個感覺啊，有冇第二個態度咁樣，所以今次其實都係冇話一個好特定嘅一個 character 係自己去發揮咁樣。咁你係帶住邊一個態度入去試嘅？我就係帶住一個空白嘅態度，我就佢考試期間標下個音樂，然後咧唔係我都係喎，提水，因為我諗係同阿維錄即係太自然啦，即係太 friend 啦，太自在，太熟悉，會好大壓力咯，所以就大家都入去就試又完咗嗰個團綜咧，咁所以大家都好放心地交俾阿維，即係等佢再俾啲嘢我哋。同埋你哋 Collar 今年有個大題目係玩啊嘛，所以喺唱嘅時候可能用聲都可以再玩嘅，一齊聽呢首《暴走女團》。是第一幕 ，Just run don't talk， 玩弄着第三幕 ，Can't stop won't stop， 只被暴力音樂 ，Just run don't talk， 問下就被擊落，被摧毀的跑道，自己可以跑，別阻塞我通道，如我決定真好現場，不會有阻斷我戒備也沒用到。Ain't gonna work, can't stop, won't stop. 現在是第七幕 ，Just run, don't talk。路上係著冰雹 ，Can't stop, won't stop。接被暴力音樂 ，Just run, don't talk。問題就被擊落，收聲不必叫我實際，傾緊愛或更愛美麗。青春應該趁有個勢，到少咗別自願坐低。即使心態有個實際，讓我下就變得。離去快過你問問題，快感需要速遞，別歸出叫死。人生呢個命題廢將要集齊，最怕要實行吉位。睇到暑假高冷盡頭創意，你再齊。He ain't gonna work, can't stop, won't stop。現在第13幕 ，Just run, don't talk。我問答住晒幕 ，Can't stop, won't stop。只被暴力音樂 ，Just run don't talk，慢下就被擊落，收
收聲，不必叫我實際，幾嘅愛或更愛戀係青春應該盡有個世，對處撞便自願坐低。Baby， 即使相分有個實際，不過後就被罰要為你繼續盤問，離去快過你問問題。Like action， Can't stop, won't stop， 現在佢有一幕 ，Just run don't talk， 做緊就是演樂。收聲，不必叫我實際，幾句我想看你。青春應該插入個世，到處撞被自己坐低。即使身體有個實際，看到下隻被去以為拒絕錯在，又讚又過，將我像亮麗。COLLAR 嘅暴走女團，轉頭翻嚟當然要講埋呢首歌嘅舞步，同埋究竟幾時睇到呢個 dance version 嘅 MV 啦。轉頭繼續有 COLLAR。人生啊嘛，總有機嘅。無謂堅持，只要盡心同志軍 jump jump yes，Near Perfection Concert 6月14至15號，東蒲湖里明正體育館。